去追我嘅。我哋去睇電影啦。咁英國咧好凍嘅咧，冬天嗰時，咁佢咧我哋講咧，我哋傾偈咧好要心傾偈，傾條慢都得噶嘛。咁佢咪想傾多啲啦。咁我哋睇完戲嗰時，佢話不如咧唔好坐巴士翻去啦。佢話不如行啦咁啦。行都幾遠嘅喎，嗰時都要1個鐘行翻去嘅喎，咁行佢手咪凍啦，咁佢都覺得好凍啊，咁佢啲手凍唔凍啊？我話凍啊凍啊，咁佢咪佢要個 excuse 拉住我啲手咯。好特別嘅 feeling 㗎啦，咁居然間要人拉住隻手咁，好似要嘅spark 嘅 electricity 咁啦，咁所以我好記得啦。喺研究上，高錕經常受到考驗，而佢亦一一將挑戰克服。咁多年嚟，只有一個考驗係佢點都唔肯接受嘅。我話放鬆啲，我唔見你半年，我個心好痛咧，咪梗係啱噶啦咁咯。佢唔肯咯，佢話我哋而家冇信心，你遲半年都冇信心啦咁咯。佢話而家咁好咯，咁佢話點解要呢個 trial？好似坐監咁，要受呢啲嘢啊咁咯。佢就話佢就唔信咧，翻去唔見半年咧，要乜嘢好效果咁嘅咯。佢係咪因此而打動咗你咧？Well 係啦。高錕對數字有種特別嘅興趣，見到數字就會拎嚟玩。入到超級市場，佢會好唔得閒。4個夠3得唔得？你加埋9、9、18、18加4係22除唔到3除唔到，所以3唔得。所有 number 應該俾3除到嘅話，你加埋嗰啲之後，一定係俾3可以除到。呢啲係 number theory 呢啲入邊有。呢個樂趣喺邊度嘅咧？樂趣喺嗰度就係好似話我搭車嗰時到落車嗰時，我能夠解決呢個問題，咁我自己放自己比賽啦。最中意係睇個車嗰個 my 表啦。有一次嗰個車好似9999，差啲仲要搬嚟度咁啦。咁佢咪自己喺門口個解口咁，要升要落，等住嗰個 my 表轉。咁啊，有冇要你一齊睇啊？我唔想睇啦，佢叫我攞個好特別嘅話，佢喺呢門口呢度999啊，咁我咪話有咩特別啊？我唔我行啦，咁樣佢煮飯啦咁。咁佢咪自己喺嗰度，咁得咗嗰時咧敲門啦，嚟睇咁咯。因為嘅咁切嘅切大嚿咁嘅，因為啲肉大嚿啊嘛，咁啲配肉啊嘛。OK。切撐是嘛？哇！呢個入邊好奇怪，呢啲入邊有細路哥。高錕有一仔一女，個別喺美國矽谷生活同埋工作。呢一日，高錕夫婦嚟到矽谷探個女，爭住為個女煮餐飯，因為1年都冇幾次。點知發現連米都冇，啲米都冇，多數要啲咁多咁噶啦，呢啲都冇，咁要出去賣啦。咁你頭先揾到冇米嗰剎那係有咩感覺啊？佢真嘅喺企就唔食飯嘅。喂，佢以前嚟咧，佢梗要啲米，佢都女都自己煮飯嘅。咁啲米都冇咧，咁咪好出奇咯。即係話佢呢排咧好忙啊，唔喺屋企食飯啦。你覺得你爸爸點樣㗎？好聰明。He thinks in the large scale. So he's always been very broad-minded, futuristic thinker. He's my dad. What makes him happy? Doing his work. His pleasure is his work.
I mean, he enjoys doing his work. It's not work because it's play. I mean, he does what he does and he thinks what he thinks because that's what he does. It's not work in that respect. 喺呢個世界上，最了解高坤嘅莫過於高太。佢哋自覺不單止係對老夫老妻，而係一對老朋友。但係對於呢個老朋友，高太經常有一個忠告，叫佢唔好太率直。老實你我嬲嘅要是，佢容易啲相信人，係我呢叫佢小心啲嘅，好要信心人哋嘅，俾人呃咗佢都得咁嘅。如果唔係我身邊呢，係好容易俾人呃嘅。高坤為人直腸直肚，喺1987年出任一個要面面俱圓、政治敏感度要好、要懂得平衡各方利益，可以厚住面皮向人伸手籌款嘅中文大學校長。